我要徵求麗莎同意。係咪打到嚟啦？我都唔係好清楚。我哋啲血去晒邊啊？今次就係玩完啦！打到嚟啦！打到嚟啦！好刺激啊！真係前所未有咁正啊！全面滲透開始。斯文，乜你聽唔到警報咩？佢今次好大機會中出啦！第一次衝擊，我哋要做好準備。我真係唔係好明咯，明晶。我只係13億條精蟲入邊嘅其中一條，點解我要相信我哋會有機會成功去到粒輪呢？同埋講起精果，我哋都知道實係佢跑出㗎啦。我哋可以成世留喺春袋裏面。留喺春袋？係啊！跟住大興喎，全部威晒㗎！太遲啦，由而家開始，我哋可以收皮啦。睇戲同打機有冇搞錯啊？咪係啦！我呢個精靈球嚟收貨啦！我喺 AV 嗰度學㗎。係啩？我諗都係啊！砌到你好爽，5馬分屍。頂，亂咁噏。係咪講多咗啊？